Hello，大家好呀，我超好玩。今日咧就係玩隻新 game 啦，叫做呢個死日我唔知叫咩名，但係我一開場就咁，應該再睇下咩名咩啊？有布丁，跟住咧食咗。下一日揾布丁唔見咗，哎呀，布丁唔見咗啊！係咪咁啊？冰箱裏的布丁被吃掉了，呢隻遊戲又叫做好啦。咁我哋開始啊，第一關。有咩 game 嚟啊？啱啱上 Play 商店嗰度睇嘅咋？咩意思啊？吓？即係吓？哦，即係唔可以俾佢發現個人啊？吓？有一搬走個櫃啊！喂，你喺邊啊？完全唔明喎吓？一定俾人發現啊嘛？吓？喂，唔係嘛？卡關啊？大鑊，卡關啊？點算啊？嗯，喂，點做啊？你喺邊啊？仲大鑊，真係卡關啊！唉，點算好啊？換影啊，唔係，係咯，得呢度啫喎，走啊！佢一定會望到喎，仲可以匿喺邊啊？諗低啲書先，真係卡關點算啊？個櫃可唔可以整走嘅咧？但好似又唔得喎。啊！真係卡住咗，點算啊？可唔可以個櫃調轉？但好似又唔得。哇！What？揾到啦！匿喺書入邊，咁你都得。透明嘅喎，透明係唔得嘅。嗯，捐到咩？啊，好傻啊！啊〜
報紙？哦，我知啊，又去攞份報紙。唉，份報紙一定有用嘅，但係唔知點用啊！真係好難啊！呢隻 game 冇咩頭緒，完全報紙擺度吓，睇報紙坐喺梳化上面。OK，咩嚟㗎？哇，同一個顏色嘅布嚟隱身，但係咁佢隻手都見到喎，咁奇怪嘅又，可唔可以着衫啊？哇，傻嘅咩？咁得哇？做乜嘢啊？爺喺度，唉，好傻啊！OK，唔會波㗎，我覺得，是波匿喺邊度可以？呢個櫃入邊，搞掂。有張凳，係咪傻㗎你？張凳我唔關事。呢個咩嚟㗎？擺喺度。張凳可以擺喺度㗎。哇哇！你做乜嘢你？呢個俾人嘢喎，會唔會點㗎？哇！咁你都得？邊個咁？點解佢呢個唔係屋企嚟？喂，點解咁多人嘅喂？奇怪。熄燈。我熄燈就睇佢唔到。OK。哦，要開埋燈，我就話點解冇嘢做嘅？熄個燈之後。OK。哼，掉落阿爺度，跟阿爺應該會打佢嘅，但係隻腳我會睇到㗎，係咯。哇！我喺隻腳嗰度，好似阿爺隻腳咁冇嘢咯。哇！咁阿爺唔會發現嘅咩？咁樣好笑。OK，呢度呢個咩嚟㗎？有一包唔知咩嚟，我呢個係咪餵佢？跟住出去吓？哇！咁光明正大坐喺度，一定有啲掩飾㗎嘛。掟喺度，我同你跟住掟喺度得唔得㗎？哇！啲成班雀仔遮住佢，哇！咁都佢都唔會過去睇下咩事嘅咁，好笑好笑。一長頸鹿係咪企喺長頸鹿嗰度啊？試下先。
得個好似。你揾我唔到，揾我唔到，咁都得，都冇嘢食噶啦，乜嘢？打籃球，掉起嚇搬籃球嚟，俾你接攞接，喂，搞錯啊！唔得，掉個籃球嗰陣時一定有啲嘢嘅。有時，搬走你，搬走得唔得㗎喂？攞啦，what？吓？唔明。吓？點算啊？唔可以直接畀你㗎？攞？哎呀，可唔可以咁樣㗎？睇準時機嗰陣時攞。哎呀，試下先。好難啊！攞？喂，唔得喎，好似。攞？哦，果然。哇！要睇啱時機先得。打保齡。吓？哇！咁你都得？佢點出返嚟？我想知。有嘢食好似。跟住呢？哇！嗰個係放大器嚟㗎，完全唔知攞蘋果咁似，唉。照你今次收埋咁大個唔俾人懷疑，哇咁都得㗎？咁大個，OK，用斧頭劈呢個，有咩可能啊？可唔可以跳落水啊？試下跳落水。唔得啊！抌落去咩嚟㗎？唔知咩嚟嘅，係關呢個事㗎啦。唉，掉落去，哇！咁都唔發現啊？呢個彈床跳啊！我而家一直撳嗰個位啊，跳上去唔好落嚟啊！哇！爭一下，哇！佢點解可以喺空中定住啊？佢點解空中定住咁犀利啊？
好啦，咁今集就到呢度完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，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如果有咩諗法或者意見嘅，記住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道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